知啊，你哦，原來啦。你個的士有粒糖嘅，再糖嘅架的士唔係載人嘅。哦，BB 原來係你整喊家姐嘅，家姐係咪你整喊家姐㗎？係咪你？楊之朗，楊之朗，佢即刻去睇啊！係咪你？佢話冇咩理由啊！冇啊！點解今日阿爺先鬧鬼阿嫲，做咩？話好叫嘅街唔街？係咧。話成日同佢講電話講街唔街？依家學講嘢啊，乖唔乖就乖唔乖啦，又街唔街？睇啦，睇啦。一陣就話叫唔好嗌佢啷啷喎，嗌佢梁子朗，嗌佢子朗喎。子朗係嘛？邊個係子朗啊？呢個哥哥。係咯，咁細。係啊，阿爺咪一樣打電話嚟同，嗰日打嚟同佢講嘢啊，阿爺。